歡迎嚟到一家在大阪嘅 channel 啊！我係阿輝，我哋今日一家人嚟到西波本身咧都係想睇下可唔可以預約到咩館啦，到最後都係抽唔中。咁我哋今日係暑假嘅平日嚟㗎，咁今日唔係好多人喎。我哋今日係揸車開始影片之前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仲要撳埋個鐘仔，咁我哋有最新嘅影片咧，大家就唔會錯過啦。我哋入到嚟而家等呢個新加坡館，今日唔使預約，而家呢個位咧好少人嘅啫，好似佢話等20分鐘到啦。其實我哋排咗10分鐘都冇，咁已經入咗嚟啦。我喺度係紙嘅，應該木嚟嘅，木板咁樣，幾靚。呢度咧就係佢叫做攞呢啲咁嘅裝置，就整翻佢新加坡熱帶雨林嗰啲景貌咁樣，睇幾靚。2030年之前要起咁多樹啊！喺啲樹中間咧有呢啲圓形波波一格格咁，其實好似嗰啲高樓大廈。我諗係咪即係高樓大廈同自然環境要融合咁嘅意思？呢個好正，呢個係寫自己嘅夢想，跟住就發放俾呢個宇宙。世界和平，跟住要點？攞住，要點做？哦，咁樣，哦，上咗去啦，勁靚喎！係咪就係我哋啱啱送上嚟嘅願望啊？我諗係呢啲意識形態嘢啦，都幾靚。哇！我哋嗰啲願望就係喺度咁樣整出嚟，有啲感動，冇講笑。出到嚟，跟住就有少少蘇芬啲人買啦，跟住全部都係植物，都幾香。咁啱啱就睇完新加坡館，其實5至10分鐘已經完㗎，唔係好大嘅啫。有一個我真係覺得幾好嘅做得，就係行上去一個天幕，365度半球體天幕啦，跟住就將你嗰啲夢想啊打翻出嚟啊，加埋嗰啲音樂啊，咁啊感覺係幾感動嘅，都可以值得嚟睇下嘅。新加坡館樓下有餐廳。勁香，本身諗住去美國館睇下，跟住而家見到呢啲唔使排隊嘅細館，入去望下先。全部都係市集咁喎，賣嘢喎，好似個旅遊展咁樣。哇！啱啱每個大館側邊都有呢啲吸引啦，細館入邊都有喎。唔知係咪每一個細 booth 入邊都有咧？總之入邊呢度咧就係好多唔同國家，每個國家都有細細嘅 booth 咁樣。不丹啊！係咪全球最快樂嘅國家 ？Fly Family 有埋嗰架校巴，哇！隔離嗰架都係喎，有粉紅色嘅喎。啱啱我哋都行咗另外一個細館，第一個係 Common D， 我哋第二個行咗 Common A， 都係嗰啲一紮國家咁樣。不過幾多嘢睇嘅，幾靚嘅啲嘢。喺後邊呢度食咗啲凍烏冬，太熱啦！一時一食完就準備去美國館排隊，希望2個鐘內得啦，因為幾次嚟都係話2個鐘嘅要。呢個阿拉伯首長國聯邦館，阿拉伯好幾個嘅國家都喺入邊，入去睇下先。哦，好大陣木味，好舒服啊！但係呢啲唔知係咩嘅味道咧，係咪有得試味呢個？好香啊！香薰嗰啲味，係咪類似檀香嗰啲係鮮香嗰啲味，超香，好似太陽能板咁喎。因為隔離呢啲機控制喎，睇下先。太陽能哦，佢呢個模擬嗰啲太陽能板點樣追住嗰啲陽光咁樣。呢個係純粹介紹，唔可以控制嘅。咁呢度有3個大電視，就應該係記錄佢當地嘅生活咁樣啦，種嘢啊，各樣啊。你睇酋長幾開心。有啲小朋友畫畫，佢呢度咧又係有餐廳食飯，應該食佢當地嘅嘢食啦。排隊呢度唔係排隊呢度吸引嘅，跟住又有少少 Souvenir 呢邊。我諗個館都大同小異嘅，即係有 Souvenir，跟住有啲嘢有酒賣，有啲就可能有個餐廳咁樣。睇埋呢個中間呢個係咩嚟嘅先？哦，阿拉伯都有太空人，犀利。法國館同美國館就喺嗰邊啊，不過咧。其實佢排隊排到嚟呢度，你見到法國國旗呢度，咁我哋揾翻美國國旗，可能喺前邊。相信呢邊就係美國館啦。哇，咁啊睇嚟真係漫長嘅挑戰啊！由呢個開始入咗美國館先啦，終於排到嚟呢度啦。啱啱原來唔係2個鐘啊，佢嗰度寫係90分鐘，最後尾排到。咁呢個位咧，啱啱佢就話呢度開始排就45分鐘啦。咁其實我哋排到嚟呢度咧，都只不過係半個鐘。咁相信呢度你見係咁喐緊，都應該半個鐘到入到去。咁樣即係1個鐘到就入到去，今日 OK 喎，比我想象中真係少人喎。出邊就有2部好大嘅電視，有播緊佢嗰啲宣傳片啦，即係美國唔同嘅
生活啊，唔同嘅地方啊，唱晒歌咁樣。我入去美國館最期待就係佢最後太空嗰部分，排多陣，一陣再入去。哦，你到啦 ，Hello， 1個鐘都唔使，50幾分鐘就到啦。Hello， 哇，入到嚟啦，開心開心，勁 friendly 啊你，哇，科技感重啊呢度，行緊嗰個時光隧道咁好似。Imagine what we can create together。啱啱喺嗰邊有個少少嘅介紹完咗之後咧，入到嚟呢度。唔知呢個係邊度咧？哦，自由女神像我見到。好啦，啱啱就係又係完咗啲 video 嘅介紹啦，都係拍到話美國好正啊，跟住臨尾有埋大谷翔平打埋個全壘打咁樣啦，跟住之後我哋嚟到呢度咧。嗱，似係太空啦，見到個月球，應該轉過去就有啲展品可以睇嘅。係啦，開始有嗰啲科技嘢，哇！由海去到太空，火箭暫時咧入咗嚟都係睇片嘅啫喎，冇得點樣企喺度睇嘅，係咁行係咁行。呢個係宇宙望遠鏡，哈伯宇宙望遠鏡，哇！到我最期待嗰度啊！咁啱啱咧就睇完美國館，啲咩實質睇咗咧？主要其實都係太空嘢係最好睇啦。佢哋尤其是臨尾升空嗰度啦，都幾好睇嘅。始終美國第一大國，咁啊啲嘢係正嘅，個裝修啊各樣啊都係超靚。咁啊而家我哋而家出翻去就睇下做到啲咩睇先。哦，出口之前係有得排月球岩石嘅。哦，月球岩石，佢就係俾影一張相嘅。就係咁啦，睇完啦，咁美國館咁啊完啦，係幾好睇嘅，所有嘢都拍得好正。呢度有 gift shop， 輕兜個圈啦，哇，有嗰隻吉祥物。好，咁我哋出嚟咧，估唔到咧，我買到嘢喎，買一把線幾靚，吉祥物咁900 yen，今日唔記得帶線啊，買把啦900 yen。咁我哋而家就再去睇下有咩館少人排或者值得排嘅，就去拍俾大家睇。哦，阿女話想排韓國館。咁我哋就嚟咗韓國館，排1個鐘，但係我相信都唔使，可能9個至10個字就得啦。喺度入之前要錄句嘢，入到嚟見到呢度勁多燈嘅地方，全部都係燈，唔知有咩咧？韓國館入邊都係關於聲音，跟住而家又要喺啲派前邊，唔知係咪同人講嘢咧？會係咁跌啲波波落嚟。跟住呢度咧，大家坐喺度睇片，出面有個鋼琴。好啦，啱啱就睇完啦。咁個故事都幾感動啊！嗱，我又留翻大家一齊嚟睇啦，真係 OK 嘅，幾好睇嘅。咁之後出到嚟咧，前面就又係餐廳同埋 gift shop，咁我就唔睇咯。跟住好熱啊！我去買冰食，跟住就唞一陣，休息一陣先至再算。咁我呢度俾一個少少嘅 tips 大家啦。大家咧夏天嚟咧真係好熱嘅，大家其實可以喺呢個大屋根嘅樓下咧。咁佢因為呢個大屋根係圍繞成會場轉一個圈噶嘛。我哋移動嘅時候咧就可以盡量利用呢個大屋根。咁佢上邊有呢啲號碼49、50、51咁樣。佢呢度就有呢啲 number 嘅，見唔見？咁我哋啱啱咧就喺49，就即係呢度。咁就再對應翻你想睇嘅館，咁樣行出去，咁就冇咁熱。
曬到中暑啊！因為而家真係好熱啊，日本夏天。哦，唞夠食飽飽，跟住而家去呢個西班牙館啊，唔使預約，同埋應該唔使點排喎，係咁入人喎。睇下咩睇先，5分鐘都冇啊！上到嚟呢個位啦，睇嚟應該好快入得去啦。哇，平時呢度有 show 㗎喎，哇，幾靚喎，wow到我喎，對底嘅世界咁樣。中間有個地球，哇，好靚啊！呢度，我慢慢欣賞下先。以前出海嘅船，跟住呢度有啲關於海盜嘅故事啊，跟住呢度有一紮又係關於海族嘅裝置咁樣啦。跟住後邊有個位俾人坐喺度休息，哦，仲有嘢睇喎！呢度全部都係紅色喎，哦，轉色嘅原來會幾靚喎，西班牙嘅顏色。樓下有好多電視，哦，呢度有好多西班牙嗰啲風景嘅明信片咁樣掛晒喺度，跟住呢度就有佢哋嗰啲風景嘅 video 啦。呢度就係咁啦。啲裝置藝術嘅嘢，跟住出翻嚟又係一啲 souvenir 地方賣佢哋西班牙嘅嘢啦。我前面有熟食添，咁就完咗西班牙館啦。哦，呢個係今日嘅 event 嚟喎，應該係講人類 human power 嘅飛機嘅 exhibition。入去望下先。哇，好似雀仔咁，想喺天空中飛。哇！呢個應該係咪入邊踩單車做動力去飛啊？哇！原來個 wingspan 咁大喎，黐線！見唔見到大家？由呢度去到呢度，哇！犀利呢個，近啲睇下佢入邊先。哦，好正啊呢個！哇！呢個有佢嗰個螺旋槳，就係咁啦。掉飛機嘅遊戲。哇！前面仲有一個，哦，呢個又係。個 wingspan 勁闊，中間嗰嚿先係應該瞓人喺入邊。跟住呢度就有佢哋嘅路線，即係佢用邊格機就行咗去咩路線，勁遠。哇！呢個實物機2022年攞咗第2位，呢個大阪工業大學。跟住有啲大學生喺度講解緊，呢個就係佢個翼啦，主要都係啲木同埋膠嘅結構。跟住呢度仲有 flight simulator，俾你哋嘗試下佢哋點樣喺空中度 glide。哇！呢度有得俾你嘗試下佢哋喺入邊係咩感覺。跟住後邊咧就係玩 VR。真係不錯喎呢度，雖然佢啲裝修好簡陋，但係哇勁多嘢睇。咁而家就大約6點半啊。媽媽今朝又撳到關西館，就6點半至6點9。對仔女喺中間嗰個廣場睇 show 啊。而家我就去影關西館俾大家睇啊。勁瑕疵而家情況出現咗，媽媽抽飛啦，咁啊而家係4個一齊撳抽同一個啦。最後出嚟個結果原來咧係得媽媽張飛抽咗去，我哋另外嗰啲飛咧唔知點解會彈咗去另外一啲館，跟住個 staff 又話唔到事，又要我哋去翻 Westgate 個 ticket counter 度問，而家睇下一陣情況點啦。搞到夜晚啊，最後都係冇得入啊，一半一半啦，自己問題一半，個 system 唔好用都係佔一半嘅問題啦。咁係最後發生咩事咧？咁去 ticket counter 嗰度咧，去撈翻啲資料咧，就發現原來咧我哋攞嗰陣時咧係攞另一個館攞晒4張啦，跟住之後咧發現個時間唔啱啦，咁想取消啦，咁咧好自然我可以一齊攞，咁啊覺得可以係一齊取消咁樣啦。最後原來取消咗1張，咁另外嗰3張咧仲係另一個館嘅。咁之後媽媽再約關西館嘅時候咧，呢度又有個得意位啦，佢 click 晒4張飛咧，佢係俾你繼續預約嘅喎，佢亦都話 successful， 佢唔會話啊嗰3張飛有另外一個館申請咗喎，如果有嘅話，我哋咪即時知道哦，原來可能未取消。所以大家如果係一部電話綁幾張飛一齊攞飛嘅話咧，取消嗰陣時記得逐張飛撳入去取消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會 stuck 住咗其他飛咧，就攞唔到其他館啦。呢個就大家留意下啦。如果咁而家咧，我就去睇 show 嗰度揾翻家姐細佬，媽媽已經揾咗個位㗎啦。咁我哋就睇埋煙花，完埋今日嘅片啦。睇完煙花啦，而家勁多人，因為我身後係 Eastgate 嚟嘅，個個都衝去搭地鐵。咁我咧而家要行翻去 Westgate，跟住就搭巴士過去停車場。咁今日都其實超額完成喎，美國館、新加坡館，行咗2個細館，又去埋韓國館、西班牙館，算真係超額完成，去咗好多館，睇咗好多嘢。突發完咗，諗住走㗎啦。而家行過見到泰國館勁少人喎，可以入喎，咁啊即刻排啦！我呢度仲話係咪會有按摩？原來真係有得按摩，真係想按摩可以過嚟呢度試下。好，而家排隊吸引，好唔好玩啊？咁樣最好玩係咩啊？係咪睇 show？
即係睇 show。係。哦，嗰啲係咩嚟㗎？咩 show 啊？跳舞啊，係咪一齊？波就練日本嘅嗰啲跳符舞啊。話走話走，走嘅都走唔到。我哋而家入咗嚟印度館，晏晝咧排都唔俾人排，而家臨尾咧就可以咁樣入嚟。大家都有個攻略啦，咁樣即係臨完嗰陣時咧就可以係咁去唔同嘅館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最緊要訂閱我哋 IG。咁啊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